今日為大家預備醬油炆煮南瓜，希望大家喜歡。我哋先將配料切碎佢。我預備咗一個細南瓜，清理咗南瓜入邊嘅囊之後呢，表面嘅皮今次我哋係唔要嘅，之後再將南瓜切件。個鑊熱咗之後呢，我哋放油，跟住放入配料，爆香佢。呢個時候放入南瓜，撈埋蒜蓉一齊兜一兜佢。爆香咗佢一陣，我哋呢就可以放2圈嘅豉油落去，跟住呢，我哋撈一撈佢，冚埋蓋，較慢火佢炆煮起一陣，完全係唔需要放任何嘅水分嘅。冚埋蓋一陣呢，南瓜呢就開始會出咗啲水分，我哋呢就嘗試慢慢再撈下佢，跟住呢就冚返蓋，再炆煮佢一陣。當啲水分被吸收，而又煮到焦香嘅時候，我哋嘗試用筷子拮下個南瓜。如果係腍的時候，我哋呢就放入蔥花，再兜佢一陣，煎一煎佢，我哋就完成啦。醬油炆煮南瓜完成啦！多謝收睇，歡迎訂閱、like and share。